Hello，早晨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Pat 啊。咁今日我哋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嘅係日頭嘅一個輕薄嘅淡妝啦。咁我就已經搽晒護膚品嘅啦，咁都搽埋防曬啦。咁而家呢一步咧就係搽一個叫做 primer 嘅隔離。咁我就會平均放咗喺面嘅5個位置先啦，然後咧就將佢咧均勻咁樣掃開嘅。咁 primer 就唔使多嘅，通常都係薄薄地一層。我今日會試嘅護膚品咧，就係同我上次做呢一個護膚程序小貼士試嘅 Artistry。咁就唔好漏咗眼睛同埋鼻呢啲位置嘅，同埋呢啲邊位啦，記得最尾一定要補翻呢啲面嘅邊位。我哋下次再繼續分享其他護膚同埋化妝嘅小貼士啊！拜拜。